油香味都幾濃嘅，佢係用油炸又唔係用嗰啲焗出嚟嘅。凍奶啊？係啊，30蚊咯。係啊，奶凍啊。哎呦！淨係咁樣已經夠啦。下邊嗰啲碎碎，哇幾多？已經食飽飽啦。咁啊埋單咧就大家睇下幾錢啦，係咪？69蚊啫喎，仲有會員優惠喎，睇下會員先。等我登入咗先。就賣蔬菜，咁有啲係有明碼實價嘅，不過都價錢唔會爭得太遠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又翻到嚟廣州了。咁咧好耐啊，未同老婆去一早嚟飲茶啦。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長壽路地鐵站上邊嘅恆寶華庭。今日咧我哋去稻香飲早茶，度都有陸運茶居嘅喎，上次食過啦，好新派嗰種感覺咯。跟住又有客家菜，恆寶廣場撳 lift 上。我哋去個稻香喺幾樓啊？上邊都好熱鬧嘅，稻香喺 L3，呢層樓全部都係餐廳，不過好多都未開。稻香就肯定開咗嘅，因為我都見到有茶客飲緊茶、嘆緊茶喎。應該有嘅。諗唔到咧，我哋嚟晏咗喎，仲要等位喎，係嘛？咁犀利？呢個係啊，冇錯啊，咪就係呢度啦，等位啦。因為會員9折啦，我係會員嚟嘅喎。勁喎，攞飛先啊！攞咗張飛，我哋都好耐未試過咧飲茶飲到要，只有早茶要等位嘅喎，就係呢個稻香，係仲有特價點心，梗係人多啲嘅啦。嗱，睇下有咩食啊！先頭有我哋都仲見到自助夜晚黑嘅時段，自助餐即係任食喎，只要佢有，因為一隻嘅應該冇花膠雲吞雞煲，仲有呢啲佢哋好掂啊！好有創意啊！辣嘅蝦餃啊！點心自助新品，即係佢入埋落去點心自助嗰度，佢唔係而家先新出。嗱就係呢個啦，我哋就係呢個啦。10點半前離座，應該趕得切吧嚇？埋單離座應該得嘅。要等位喎，但係佢哋都好貼心咁樣。喺度俾食客可以預先揀定食物啦。陳皮牛肉球，我記得佢哋嘅鳳爪好似幾好食㗎嚇，同埋蒸飯都好好食，同埋呢個得意喎，蘑菇奶凍啊，想唔想試下？好啊，試下啦。佢仲要係揾個蒸籠，甜定鹹咧未知。應該甜嘅係嘛？甜甜蜜蜜。甜甜蜜蜜應該係啦。咁呢啲又唔多講啦嚇。總之稻香咧就平嘅啫。即係有幾平都，大家都食過都知啦。食過嗱呢啲啊得意，黑松露蘑菇包、壽土包好耐㗎啦，鹹肉粽同埋蒸飯，我記得以前有，但係呢度好似唔覺喺後邊邊度度冇錯啦。鹹魚花腩飯、鳳爪排骨飯呢兩個我都好中意。整個北菇飯。係啊，整個北菇雞粒飯啦。嚟到呢個啦，呢個勁啦，辣嘅。冬蔭功小籠包啦，熱辣蝦餃啦，藤椒燒賣啦，非常有創意啊！米氣海蝦，即係呢個咩啊？菠蘿包好似都幾好嘅，水牛奶蛋撻。我哋上次喺香港餐單同呢啲唔係好同嘅，不過唔同時段冇得咁講，唔同嘅，完全唔同咁滯嘅。講嗰啲係啊，雞絲炸春卷，早排觀眾仲問我有冇牛肉春卷。即係我都咁多年都未食過雞絲炸春卷就有啦呢度。至於呢邊就係一啲粥粉麵啊，咁啊都可以考慮下嘅。豬紅粥啊咁樣呢啲咧嚇，蟲草花滑雞粥啊都可以考慮。仲有麵，豬腳薑都有喎。但係呢個就唔打折㗎咯，嗬。係啊，上邊嗰啲就打折嗰啲就半價㗎喎。嗱呢個。咩啊？蝦餃王18，哇，30萬隻定係咩啊？好濃啊！
隻啩，越秀啊！咁我哋咧繼續等啊，仲有幾個就到我哋嘅咯。咁裏邊咧有好多食客啊、茶客嘆飽啊，咁啊已經開始埋單㗎啦，好快咧就要快快手手落單啦。咁啊已經落好單㗎啦，我哋叫呢啲嘢食。稻香嗰啲餐單係幾有創意嘅，好似我哋今日點呢啲咁啊。傳統得嚟又有創意，譬如話辣蝦餃，全部都係啊，全部都係古靈精怪，蒸法唔古怪。手袋酥我哋估應該係榴蓮酥估嘅啫，但係睇個價錢24蚊又好似平啲又唔知啊嚇。咁啊下邊咧仲有個二維碼掃碼埋單嘅，咁啊喺10點半前掃到埋咗單就係啦，係嘛？咁啊佢而家呢個時段係半價嘅。咁有個特字應該特點而唔係特價咁解嘅，咁而且茶位都唔貴，7蚊，係可以咁嘅環境喺大廈上邊，就唔係坐喺路邊嗰啲地鋪咁樣食。香港嘅餐單同呢度係梗係唔同嘅，譬如啦流沙包啊、古法叉燒包啊，其實如果腸胃好啲啊，食下蒸太腸都好嘅，真係幾好啊！倫教糕又有鹹肉粽。珍珠雞啱先都冇細睇，但係就反而呢個咧我就自己就不是太喜歡嘅，蒸起身會黐住晒。呢度其實呢種食物都會唔關係邊個餐廳事，但係食起身咧就好有咬口嘅。慢慢嘆下茶，我哋都好耐未慢慢嘆過茶啦。嗰日我喺東莞見到樓下人哋嗰個餐廳坐得咁舒服，我都已經想入去，不過同學話帶我到去食燒鵝瀨粉咁，我先至忍住嘅啫。哦，飲啖茶先。上嚟咧就係呢個叫做手袋酥，佢係炸定焗㗎？焗咗可能。焗嘅，炸唔應該係咁嘅，少量油啦，少量啦。點解叫手袋酥咧？上邊有一個東西咁樣嘅啫嚇。以前我哋係啦，去食嗰啲天鵝酥，差唔多就係咁嘅。老婆試過啦，佢話咧唔係榴蓮餡嚟嘅，係有啲似蛋黃咁嘅。如果榴蓮咪即係兩個重複。係啦，咁同埋咧售價係幾錢咧？原價係24蚊啊，而家5折，只需要5折嘅啫，即係12蚊。咁咪成件事就啱翻晒啦。蛋都要。係咯，食碗魚蛋都要啦，係咪先？嗱，佢中間就係呢啲餡嘅，係啊，仲有講廣州七仔啊，唔係講香港啊，咁咯，都以為係榴蓮酥嚟，試下先。我覺得佢有佢好食。佢有佢好食啊！佢個餡有少少似嗰啲流沙包裏邊嗰啲咁樣咯。流沙包嘅。流沙包嗰啲咁樣，有少少鹹蛋黃嗰種口感，但係肯定唔係全部都鹹蛋黃咯。同埋你話油唔油？少量肯定有㗎啦，炸過唔油你估餅乾咩？係啊。油香味都幾濃嘅，佢係用油炸就唔係用嗰啲。佢焗出嚟嘅點即焗即炸，係咪？即炸，炸嘅啫。炸嘅家茶樓最受街坊喜愛，坐得又舒服，飲茶又唔會太貴。呢啲咧每日都要做嘅事情咧，你冇可能去日日100幾十幾百蚊咁樣係不切實際㗎嘛。最緊要咧坐得舒服。到熱天嘅時候冷氣又夠，咁咪飲杯茶，食個包就係咁啦。你話要好豪華咩？佢要留翻嗰啲係請客嘅啫。其實我覺得就係，如果真係自己屋企人嘅話，呢啲仲好啦。半咧我哋食埋佢啊，上邊有啲芝麻，佢都幾香啊。但係老實實啦，呢嚿咧我就唔食啦。下邊呢個酥係幾好嘅，好鬆軟嗰種感覺，係咪？新鮮，啱啱炸好。你話有冇油咁？梗係有啦，冇油呢邊啦。下邊呢陣時都還算可以啦，合理咯。廣州啊，冇得。係，冇錯。你雖然話有部分係預製，但係啲點心都仲好精緻。雞飯同埋蝦餃都到啦。哇！辣蝦餃啊，咁樣嘅喎，今次試下啦。食淡味先定濃味先啊？其實應該先食呢個先啊，但係呢個飯嚟嘅，咁啊又飲茶有呢個好嘅就係可以飲下茶，食咗啲辣嘢再飲下茶咁咯嚇。等我夾過啦，係嘛？
哇，奇離古怪喎，係啊，咁噶噃，究竟裏邊係點嘅咧？試下係咪真係咁辣？好怪啊！老婆講緊，所有中式點心同呢啲一夾埋真係，好辣。哇辣到啊！第二嗰啲蝦餃皮咧，同我哋平時食嗰啲蝦餃皮咧冇乜分別嘅啫，應該就一樣係喺外地嘅，但係裏邊咧係完全唔同嘅，好似食緊麻辣燙、麻辣火鍋嗰啲味道。嗰個咩藤椒蝦餃，係啊，試下都好嘅。德雲宮咪有個咩藤椒嘅嗰個又，我都仲可能接受呢個辣。係冇辦法一隻等落口咬嘅，因為佢辣嘅，都幾過癮嘅辣起身。未至於到話我講我咋，我仲接受得到，你應該接受唔到。正常你食緊麻辣燙，就淨係咩餡都食唔到啊！我食得到有蝦餃，同埋麻多過辣。可以收馬落單。你有咩唔係俾啲外省食？俾外省人食，外省遊客嚟到呢度可以食得到佢老家的味道。入邊係豬肉定蝦肉都食？蝦肉我食得到係蝦肉，爽噶嘛，仲係。即係你話好多又唔好，偶爾試下。你話偶爾試下。如果係日日食咧，就絕對唔會點呢種嘅嚇。試一次就得嘅。試一次就夠啦，試過啊。同埋包得都幾好，唔會話好散。即係唔使話個悶啦。個皮咧又唔算話勁薄勁薄，其實個皮幾好嘅整得。我哋嗰啲係辣椒油。辣椒油又唔算話好油啦，咁肯定有啲嘅啦。創新係一啖試下得唔得？花椒。咁傳統嗰啲就呢個就冇，我暫時都食唔出有筍咯。係啊，咁啊你飲啖茶咁啊清下個口，跟住就食呢個幾錢咧？呢個叫做辣蝦餃，係喎，32蚊喎，最貴喎。雞飯都係24蚊，雞飯抵食啊！雞飯抵食啊！啲飯應該會比較好嘅。老婆就話嗰個蝦餃試下不妨啦，下次就未必啦咁樣。嗰隻咩啊？仲有粒紅棗糕喺中間。隻蝦餃大隻啲嘅。冇錯，大隻啲嘅咩？係咪？我都唔記得，上次食過嘅都係呢度嘅。咁接落嚟食埋呢個㗎啦噃，有菇啦，係啊。啲豉油啊，等陣先畢咧。朝頭早食碗蒸飯，咁咧中飯都可以唔使食啦嘛，直落。好多叔叔阿姨都係咁樣。個飯又幾靚喎，你睇。佢又唔會蒸到糊晒咁嘅喎。我哋上次喺香港食嗰啲咧，即係冇拍攝啊，有啲都蒸得糊糊地嘅，但係呢度就〜應該後加㗎吧？後加咁不少事，自己中意落幾多咪落幾多咯，係嘛？或者攞個雞滑雞去，我最中意食呢啲啊！滑雞就一嚿骨都冇嘅，哇！啖肉，冇錯，雞髀肉。咁都係雪藏㗎啦，咁定唔通唔整咩？新鮮是不可能嘅。口仲有啲麻味同埋辣味。咁啊試下個雞，呢啲冇味嘅已經係先食咗呢個先再食嗰個。嗰啲食完嗰隻乜辣蝦餃啊，食乜？仲有個蘑菇奶凍，等陣幾好嘅。啲飯又夠香，有米香，又夠絲苗，有少少似上一集啦。我去到食嗰啲煲仔飯咁嘅感覺。雞肉就都係咁表現㗎啦，雪藏嘅你好難話要求佢可以做到點樣，好似嗰啲叫咩啊？生湯雞啊，係啊，係咁嘅。早茶。我哋我媽哋通常早茶都會叫中飯。點解先頭唔要排骨鳳爪飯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已經去咗辣蝦餃啦。咪因為食過。都食過，其中一個原因咧。但係呢個都食過。呢個。魚肉餅我食過。係，好似個個蒸飯食過。仲有少少飯咁啊，交由我嚟解決埋佢啦，係幾好嗰啲飯啊！老婆食過佢都話幾絲苗，即係好乾爽嗰啲咯。蒸飯就有呢個好處。蒸飯一定要乾爽先合格㗎。係啦，以前讀書喺飯堂都係蒸飯啊咩啊？哇！呢個刺激啊！哇！好得意啊！燉下嗰啲喎。
怪唔得呢個係除咗嗰個蝦餃最貴呢個係嘛？唔係呢個仲呢個係價格係係啊30蚊咯，係啊奶凍啊，哎呦！淨係咁樣已經夠啦。下邊嗰啲碎碎，哇幾多？至於我咧食埋個飯先啦啊！呢度，洗下筋唉，食飯啦嚇！飲完早茶，中午飯就唔使食咁多啦嘛。又要洗。可以試下啲新品，佢啲菜單會成日變嘅。哇，咁樣嘅喎，真係好似個蘑菇喎，嗰啲質感都似喎。佢上邊係削啲啊，底下呢度再實淨啲，跟住撈呢啲，底下仲有啲咩嘢？哦，應該係嗰啲牛奶凍，哇，好細緻喎做到，哎跌咗！老婆啊，輸緊啦，佢好覺得好有新意啊！我啊繼續食飯，嗱已經俾佢拆解咗就係咁，下邊我估係奧利奧碎嚟嘅，唔知係咪啊？有啲呢啲唔知係阿華田粉定係咖啡粉啦，咁啊中間呢個係彈下嘅啫喱奶凍，其實就係啫喱。我都唔客氣，我嚟試下啦。但係老婆啊試過啦，點樣話？有創意係真嘅。啲細路仔會中意。小朋友就好中意，我哋咧就已經唔係小朋友啦。但係呢個造型都幾過癮。係啊，如果我哋有幾多個牛肉球嘅話，即使係再好食都好咧，你都係一個好食嘅牛肉球。啊，試下呢個咧就唔同啦。係奧利奧餅乾碎，奧利奧餅乾碎呢啲咧有少少椰奶嗰種味嘅，咁啊但係有少少苦。呢個我講緊呢個，下邊仲有啲好似年糕咁嘅東西啊。可能啲啫喱咁樣咯，就係啫喱啊。係啫喱咁樣，樣樣試下啦，係嘛？佢又唔會話好苦，但係就真甜嘅。邊啲一粒粒啊？呢種啊，呢個咩嚟嘅？邊角料？可能係，冇錯，邊角料。邊角料再。而且佢要令到佢冇咁容易冧啊嘛，先頭我哋都冧咗2次啊。有腸粉咁樣。腸粉如果冇邊角料啊，嗰碟腸粉係要6毫紙。就已經食飽飽啦，咁啊埋單咧就大家睇下幾錢啦，係咪？69蚊啫喎，仲有會員優惠喎，睇下會員先，等我登錄咗先。嗱，冇會員咧就有得打折，不過咧已經冇可能再打9折㗎啦。咁咧，所以咧都係69蚊，抵食嘅都。好香啊！真係抵。係啊，4款點心69蚊，茶位14。俾埋錢先咧，然後咧就坐偏廳嗰度嘅卡座嗰度。至於呢度咧大堂咁啊熱鬧啲啦，闊落就差唔多嘅啫嚇。同埋10點半差唔多到啦，所以咧好多人趕住埋單啦。係啊，我哋都埋咗單嘅。冇道理㗎嘛，係咪先嚇？食飽飽我哋慢慢行下，然之後我哋可能會經過上下九啊、十普路嗰啲去。長壽東路嗰度買啲餸嘅，唔係其實你話買餸買啲乜嘢嘢，其實係冇乜嘢，純粹就係行下咁解嘅啫。同埋我想睇下呢層而家變成點。上次嚟稻香嘅時候咧係傍晚嘅，咁食晚飯嘅，當時咧呢度咧已經係全部坐晒人喺度排隊等開飯。咁呢個變咗小朋友練字。至於呢邊咧10點半就開始開工，粵菜中的鍋氣王啊，食雞嘅喎，75蚊半隻。阿師傅喺裏邊係處理中，隔離係食客家菜，係嘛？客家菜啊，呢度就如此，仲有得健身添喎，呢度咁早就要嚟健身，24小時嘅人哋呢啲個面嗰度寫住自律2個字咯。
部都餐廳喎。例如有卡騰啦，皇恩記又有。之前上一次經過呢度咧，我都同大家講過啦。嗰個卡文。唔係喺廣州，我食過，我唔係食全部食晒啊。連鎖式茶餐廳皇恩記係幾好嘅，份量又夠大，又夠正宗，真係幾好嘅。我食過一次啦，就係以前有啲會計師請我食嘅，開會嗰陣咁啊，仲要去充值添嘅喎。好唔好食係見仁見智啦，口味啲嘢。但係咧份量係超大嘅。撈丁呢個。撈丁係嘛？有啲似。西利領啡都有，哇！呢啲成晒16蚊啫。熱狗。係嘛？呢個包又係好大份嘅，手瓜咁粗，雞扒牛角包啊！絲華力腸芝士熱狗旺，30蚊都唔使。咧就係上次我哋去過嘅陸運茶居，呢度又係排晒隊咁嘅喎，係咪？咁啊，其實如果到熱天嘅時候咧，會更旺嘅，因為大家其實就入嚟啊涼冷氣嘅啫，唔會咁快走啊，坐到夠晒鐘啊先至咁去埋單嘅。呢度又係啦，哇，仲誇張過先頭稻香啊！咁佢哋啲點心都係好有創意，係更有創意添嘅。再次證實啦，點解叫恒寶廣場咧？大家睇下左下角啊，係咪香港嘅地產公司嚟㗎嘛？咁啊，所以咧就有啲餐廳啊，都好似好港式咁嘅。不過基本上我哋睇過啦，咁啊而家慢慢就往第十甫路嗰個方向行過去，喺呢度過到去，譬如話皇上皇咁計咧。10零分鐘就到㗎啦，所以如果各位以後翻到嚟廣州日玩，咁啊恒寶廣場呢度咧，應該都係可以選擇得到嘅。又喺地鐵站上邊，又有咁多港式茶餐廳，尤其如果你係嚟自香港嘅觀眾嘅話，喂呢度仲係香港嘅地產發展商，好似話仲有積分添嘅，係嘅。我哋又出咗嚟啦，以為落雨，老婆話其實唔係，係回南天嗰笪地咧濕晒。咧，淨係得廣東先有。先得廣東先有。我原先以為全國都有。係唔肯定冇可能嘅，嗰啲濕氣都去唔到咁北嘅地方嘅，嘅地下全部都係濕嘅，好似啱啱洗完地咁。屋企嗰個陽台咧，嗰個地下咧好似倒瀉咗水咁啊！今日已經算好啦，有翻啲啲咁多熱頭。琴日落完雨之後仲衰嘅。大家都要好小心，同埋條路會好跣，會經由寶華路轉過去十甫路，過去下九路上下九嗰邊，喺荔灣廣場旁邊就過去即係堅記後邊嗰個市場行下，買少少餸，買完之後咧就去華林寺坐地鐵走嘅。而家咧就都仲係正月啊，但係咧好多人即係該放假，該翻嚟咯翻嚟。我哋喺地鐵上邊咧見到翻工時段啊，9點鐘之前咧8點幾，哇超級多人，咁啊回復到以往即係熱鬧嘅情景啊。等遲啲小朋友，唔係我啲小朋友已經開咗學㗎咯喎，好熱鬧，好熱鬧。有幾個市場嘅，我哋諗住行遠啲，附近行下咁解嘅啫。如果唔係咧，喺呢度入去嗰個市場咧都行得幾闊落嘅。寶華路最出名嘅兩個餐廳，大家睇我影片咁耐應該都知啦。一個就前邊嘅文記一心雞啦，同埋文記一心雞對面嘅魚皮啦。如果你想坐得舒服嘅，就好似我哋咁去同佢係啦，即係酒樓咯。係如果你又想食得地道嘅咧，就係呢啲啦。就係前邊嘅文記一心雞，大概就係潮汕牛肉嘅。我係指嗰個叫乜鬼嘢啊？嗰個乜嘢？順記啊！哦，嗰個冰室前邊仲有個冰室，邊咧仲有一個應該係叫順記冇錯啦嗬，順記冰室。咁嗰度咧就係有少少似茶餐廳咁咯，都有雙皮奶食嘅。嚇，差唔多啦，你當係，即係只不過啲嘢食係會有唔同嘅啫，即係食啲小食，雙皮奶啊、炒牛河啊，但係又可以作為正餐嗰種嘅。一心雞咧就喺呢度入去，
咁啊嚟到呢度，我又再同大家介紹下嚟一心雞，文記一心雞係啊，好食，但好食都貴都啊，同埋一定要早啲嚟攞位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又係好似我哋先頭咁要排隊嘅。咁再嚟咧，魚皮咧，大家記住，我覺得而家都差唔多。乜嘢？撈魚皮你講嗰間啊嘛，係咩？天路陳天記。你食過你咩？陳老天係咩？我覺得差唔多。咁啊，陳添記就呢度入去，前一格嗰度入去。嗱，陳添記嗰幾個字，或仲有連鎖式嘅牛肉火鍋，其實我幾中意呢間嘅。佢幾炒潮州河粉咧幾好啊，炒得啊！以前經常會食呢一家，其他就唔係太糊，就一唔係唔夠鑊氣，一唔係太貴，諸如此類種種問題。呢個係做得幾好，炒河粉、牛肉河粉。呢度咧就係陳添記啦，話一早已經開門，咁啊坐住喺度食。係啊，開門啦已經。呢度咧就係彩點五折茶樓，平。主打一個就係平，又係好容易坐滿嗰種咯。但係餐廳環境好大，咁所以咧就都唔算等好耐嘅。香會精緻啲。係稻香會精緻啲嘅，光鮮啲或者。係，但係呢度就再平啲。係呢度就再。呢度再平啲。都唔平得好多㗎啦，因為其實到最後都係差唔多。同埋嗱，呢個2點到5點就5折啦。哇！係啊，佢早茶6點8折貴咗喎。6點8折貴咗。以前4點8折嘅啫。係咩？係啊。咁啊，到從2點鐘開始咧，就一路落去都係點心5折㗎啦，節假日就6折咯，變翻。因為佢太多人食啊，所以係。如果喺前邊一直往前行，轉右就係恩寧路啦。咁啊，永慶坊咁啊，轉左咧就係第十甫路。觀眾如果翻到嚟廣州遊玩，你如果係住喺永慶坊咁計，上次我哋推介過嗰個唔係好平嗰間酒店，但係好靚嗰個咧，應該叫做尖雲酒店啊嚇。咁欣賞完美景之後咧，喺嗰邊西關揾嘢食咧，不如翻過嚟先後我哋去嗰個商場嗰度飲下早茶，行下商場啊，行下超市啊，食下牛雜啊，其實都幾好嘅。牛雜可能唔夠。牛雜唔夠，澳門嗰啲真係好好食。係啊，有好多觀眾都話覺得不解，點解去到澳門食牛雜？其實最初我嘅諗法都係一樣，嚟到澳門食牛雜唔係啊嘛。一食完之後，我覺得我錯了。佢係另外一種做法嚟嘅。佢有咖喱味。係啦，佢係另外一種做法。我哋廣州咧就係柱侯醬。以前咧阿婆牛雜就好食啲嘅。係啦，阿婆牛雜就好食啲嘅。咁依家咧就變到咁啊！廣州所有我講嘅嚇，應該都可以咁講啦，係嘛？就唔係嗰個味道啦。唔好講正唔正，總之起碼味道係有翻嗰種味道，係冇嘅。我可以同大家講。食牛雜真係永遠好食。係，真係。而且其實咁嘅性價比都可以啊，65蚊港紙咁鬼大兜。而家係牛肺啊！呢度有時仲有豬。係啊，唔係啊，你呢度係冇得揀㗎。佢話牛雜咁就一盤俾你啊，嗱，佢呢度仲可以揀。你話我要全部要牛肺，其實得嘅。大嚿大嚿㗎，嗰啲牛雜呢度係一條嗰啲。係啊，切到好碎嘅。細粒到死，嗱啦咁樣。而家咧嚟到10甫路嘅，點解騎樓下邊會洗地洗到咁乾淨嘅咧？搞錯唔係湖南天潮濕啊！而家呢天氣咧，室內係好凍嘅，咁咧反而係室外咧、戶外咧呢啲咧就好溫暖、好熱嘅。咁啊呢啲磚上邊咧全部都係濕晒，好容易跣親嘅。對面咧就係大名鼎鼎嘅陶陶居啦。咁要飲茶嚟到呢度附近係比較高端嘅咧，就絕對係陶陶居㗎啦，一定係嘅。咁當然價錢都唔平啦。哦，但係佢就係喺個屋裏邊嘅。咁啊，老婆嘅意思咧就話，如果係中意一啲庭園式嘅，翻去荔灣湖，荔灣湖隨隨便便一間咧都係會有好靚嘅景嘅，佢就冇嘅。
如果喺荔灣區飲茶最大名鼎鼎又有得老字號嘅一個呢個啦，第二個就半溪，應該都算係比較出名嘅。第二層落去就稻香啊，或者係唐麗苑嗰啲都係唔錯嘅。我哋反而咧更中意蓮香樓，又或者先頭點點心思嗰啲咯，有人情味嘅。其實最主要就係我哋嘅稻香咧，其他各方面都幾好嘅，但係一路以嚟，我講一路以嚟啊，可能佢哋公司嘅作風就係咁啊，就係唔會請好多人手去做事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啲侍應姐姐就會好忙，踢晒腳咁做到。咁喺踢晒腳嘅前提之下咧，態度咧一定唔可能話彬彬有禮、賓至如歸，唔係用呢啲嚟形容㗎嚇。佢都係有服務意識，但係實在真係冇辦法，可能上壺茶會慢啲啊。諸如此類咁咯。相比之下咧，去蓮香樓咧就唔會有呢啲問題啦。尤其係師傅咧，仲會好細心咁樣整啲腸粉啊，又或者咧如果你係遊客嘅話咧，嗰啲部長姐姐就會教你點樣去恩寧路啊，點樣去喺西關呢度遊玩啊，咁樣嘅咯。嚟睇特價點心啊！冇特價點心，中午食飯，我好中意食呢個。上次嚟呢兩個都好抵食，係咪？都好抵食。1至5先有。呢個梗係啦，星期六日點點啊！呢度又有一個新開嘅美食廣場喎，又有潮汕小食啊、牛雜啊、廣式點心啊、蒸住咁喎。咁我哋未食過，唔知咩味道啊，但係就新開，大概好似係農曆新年前後先至開嘅。外邊啊餐廳啲小食啦，呢度啊炒麵炒飯啊，好似係。中間仲有賣呢個賣咩啊？賣葉鹹酸嗰啲啊，好似係。後邊有喺呢度賣奶茶。後邊呢度厲害喎，究竟佢哋喺度等緊咩咧？等緊咩咧？呢度啊，煲仔粥啊，佢哋喺度等緊，即係好似《粵塵記》嗰啲咁樣嘅煲仔粥啊。其實我哋就係見到咁多叔叔阿姨喺度排隊，我哋先走入嚟望下嘅啫。你哋可以整兩張現切黃牛肉5蚊碟，自助59蚊一位。好啊，以前食過，係嘛？10幾蚊啊？20啊？10㗎。怪唔得排隊排到咁啦。哦。唔係咁多人嚟買佢啊？係咯，冇理由啊！上網團購59唔嚟呢度啊。周圍都有啦。周圍都係啊。怪唔得，即係抖音嗰啲咁樣賣票嗰啲咁樣。係啊，買到半咪嚟呢度。哦，明白。嗱，我好耐之前其實同大家講過嘅，真正嘅食神咧，唔係嗰啲咩啊，唔好講人名啦，係咪先？真正食神就係呢啲啊，邊度有好嘢食，邊度有抵嘢食，邊度好食，邊度唔好食，問佢哋一定啱，因為佢哋大把時間去試錯。係啊，佢哋一知道邊度抵食啊！消息又靈通，大家互相嘅工友嗰度好啊，大家一齊去搶購，呢啲先係真食神啊！我鬼唔知白天鵝嗰啲好食啊，實好食㗎，實一定好食㗎，係嘛？係啊，幾錢得㗎嘛？係嘛？先頭阿姨講啊，29蚊㗎，上網團購啊，呢啲咪識食咯。
仲喺度講緊29蚊，佢係食幾隻生蠔就夠。慢慢坐同啲，鮮粥啊嘛。其實佢哋最中意一樣咧，就係同啲老友記坐埋一齊傾下偈，講下嗱呢樣好食，嗰樣好食。佢哋因為時間係比較充裕嘅，佢一早可以過嚟喺度等，唔飲早茶啫嘛，係咪？喺度等住咁咪食得好咪好，食得唔好嘅又一講下，哎呀唔好去嗰間啊咁，好開心呢心。次我嚟呢度嘅係大年初一啊，好似係睇煙花嗰日啊，經過呢度咯，平安大戲院。咁啊過年大年初一啊，梗係熱鬧㗎啦。之前都同大家講過㗎啦。咁如果大年初一嚟到上下九步行街啊，或者永慶坊咧，其實真係好多人啊，節假日嗰啲啊嚇。咁如果你係想安靜啲嘅，咁啊好似而家咁樣嚟都可以嘅。至於呢啲就大家應該都唔會感興趣㗎啦，係嘛？前邊仲有呢個蓮香樓同先頭嗰個蓮香樓唔同嘅。呢個係賣餅嘅，咁再行前少少咧就有賣臘腸嘅咁咯，咁啊再行前少少咧往左轉就係長壽東路啦。呢條路度咧，除咗我哋先頭介紹嗰啲路之外咧，仲有幾個食小食嘅都唔錯嘅，先頭嗰啲類似 food court 啊嗰啲咯。口音犀利喎，可以。就係佢嗰度排隊，就係嗰度排隊，大家睇唔睇到條街冇人㗎嘛？連蓮香樓陶陶居都冇人排隊啦。就係我哋稻香飲茶嗰度，走嗰陣都冇。係啊，零舍舍裏邊點解咁多人？我以為做啲咩壞事啊，但係冇理由啦，日光日白，原來就係啲阿姨入去食平價自助火鍋。29蚊抵食啊！我哋不過嗱，我哋如果去嗰個叫咩鬼嘢啊？順德嗰間啦。順德邊間？粥底火鍋。但係我哋60幾蚊一個人都食到好飽咯喎。係。但係嗰度我唔知佢啲但係順德佢專程揸車去嘅咧。順德就平時食嗰個啊，嗰間啊。哦，月陳記。係啊。即係我早幾日去嗰個啦嚇。係啊，但係你唔知佢有冇月陳記啲嘢咁。同埋29蚊佢係活動價嚟嘅啫，平時係59嘅，嗰度有寫住。59唔食啊！咁我嚟咗食翻啊，月陳記啊！梗係啦。你起碼試試正先啦。係啊，睇住佢靚先至攞，幾好啊！慢慢行又嚟到前邊下九路啦，咁啊皇上皇臘尾係其中一個必嚟嘅地方。咁啊再往前行，轉左經過德星路，咁我哋就會到市場㗎啦。咁我哋又嚟到上下九廣場㗎，熱鬧㗎，唔好以為啊冇以前咁輝煌，就人丁興博，同埋而家好咗，係星期六日會好啲。哇！而家有啲冇景進。有不嬲都有㗎啦。以前唔知啊。真係冇啊！以前就係上下九北京路。咁我哋喺前邊嗰度轉左，如果喺呢度再行過去咧，就已經去得到人民路嗰個方向㗎啦。3檔長沙炒豆腐，一檔兩檔一開就一齊開，係嘛？中間一檔奶茶，都係嗰啲嚟㗎啦。你以為去威咯啊？湖南先。嗱，呢度仲有個西關人家㗎喎，係咩？可以去睇下。3樓。呢個西關人家揾人去食下係嘛？
不過佢喺3樓嘅，三樓可能唔係以前嗰間。 7點鐘就有早茶㗎啦，以前咧喺係樓頂有一間嘅，哦叫唔知西關人。又係嗰啲西關咩西關咩咁啊！應該唔係嗰間。西關人家咪我哋去湖邊荔灣湖邊嗰個咪西關人家咯。邊嗰個叫西關世家。哦，係喎，我都唔係好記得人家好似叫係嘛？唔知啊，真係唔記得晒。呢度咧係大名鼎鼎嘅荔灣廣場啦。原來呢度都可以踩單車嘅喎，係咪？有個人喺度踩單車，不過有個人又喺度提醒佢唔可以喺度踩單車咯，就係呢度。但係佢側邊嘅喎。我哋又嚟到長壽東路市場呢度啦，我哋簡單單入去買少少嘢，咁就翻去。如果啲蝦啊各種平嘅都會買嘅。老婆咧就好少嚟呢個市場嘅，佢都係去長壽路嗰邊嘅市場比較多，嗰度屬於1號線，呢度係8號線嚟嘅。咁其實如果計翻條數咧，呢度翻我哋屋企仲轉少幾次添。咁啊，今日啊嚟行下啦。我記得第一次嚟呢度咧，當時係直播嚟嘅，係觀眾帶我嚟嘅。咁佢話啊，睇下以前曾經住過嘅地方啊。咁譬如我仲好記得包府呢度啊，亦都係有觀眾要求拍攝過嘅。因為呢度就係傳統西關嗰啲市場嘅感覺㗎啦。地下係好濕立立嘅，啊啲菜啊擺到出嚟嘅，咁啊明碼實價嘅。呢度又有包賣嘅，呢個永興喎，永興係有幾個分店㗎，龍津路都有佢哋嘅分店㗎，可以買得過嘅。貝咧8蚊一斤，噴水㗎噃，花甲黃18蚊一斤。呢邊咧就賣蔬菜，咁有啲係有明碼實價嘅，不過都價錢唔會爭得太遠，唔會話隔離檔賣3蚊，佢賣8蚊咁就冇嘅。嗱，同埋楊桃已經開始見到啦，3蚊半一斤。呢啲花甲喎，但係要洗好耐咪咁嘅喎。呢邊啊賣豬肉，又有原體供應啊，寫住呢邊係牛肉。咁呢邊咧係好多嗰啲潮汕人喺度住嘅，因為點解咧？隔離啊賣玉石啊，佢哋咧咁做工啊喺度，所以咧會有幾多潮汕菜，同埋嗱，譬如好似呢一度咁啦，好寧原味牛雜、好寧腸粉又有啦。入嚟睇下，依家蝦、蟹啊、花甲，呢度隻有膏，呢啲唔知幾錢？幾錢啊，老細？73。喂，呢度係23啊，仲有係大蝦26。呢啲都係一樣咪？呢個咧？33，哦，呢個26。呢隻係26。嗯。總之啊，33、26、23。買啦。嚟嘅，呢對蝦嚟嘅。嗯。買斤咯。買斤啦，中間呢個啊。呢啲。呢個啦，買一斤啦。買一斤。係28蚊。買咗，買啲啊！我哋又買咗蝦啦，呢邊係賣菜嘅，呢邊咧就仲喺度拉緊腸粉。其實咧，即係嚟到呢度附近啊，多好嘢食咧。其實我一路都想試下呢間，但係咧佢啲座位又唔多，同埋呢度有呢樣嘢啊！呢個老細你知唔知佢喺度啄緊啲咩？呢個應該係磨粉嚟嘅，嗰啲花椒八角磨粉啊！點買重？
生菜仲靚過琴日嗰啲，琴日1.9蚊，1.9嚿搞，但係呢啲靚啲。係好啊，買啲呢個叫小棠菜啊，係2.5蚊。有冇芫茜啊，老細？市場咧雖然有點兒污糟啊，但係咧其實係行起身咧就好大啊，四通八達啊，好多嘢買，同埋價錢唔貴嘅。入到嚟呢度咧，感覺上啊嚇，好似咧去到芳村嗰啲市場咁咧，行極都仲有嘅。哇，好多嘢買啊，又有乾貨啊，去濕開始啊要啦，棉茵陳，然又有粟米啦、雞蛋啦，幾好啊真係。我哋而家係坐地鐵，喺呢個方向一直往前行，就已經係華林寺地鐵站㗎啦。唔會經過經紀已經過咗㗎啦。咁大家見唔到左上角呢度斜斜地咧，就係荔灣廣場咯。咁會沿住呢個方向行過去就得㗎啦。咁如果喺鏡頭嘅後方咧，先至係堅記嚟嘅，但係其實好近嘅，就喺市場邊嗰度，只不過我哋唔再行過去啦。咁如果要去上下九步行街咧，喺前邊呢條路過去又得，你經過荔灣廣場裏邊過去又得，直行轉左都得。總之就喺呢個方向嘅荔灣上下九步行街。咁永慶坊都係呢個方向嘅。如果唔識得路嘅話，經由第十寶路啊、上下九啊咁樣過就會方便好多咯。前面就係我哋要坐地鐵嘅地方啦。影片到呢度為止啊，我哋做咗一件好耐都冇做嘅事情，就係嚟飲早茶。果然不錯，真係幾好嘅嚇。翻到嚟呢啲生活，好啦，幫忙 share 呢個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。拜拜啦，下集見。